第一次跟住檢查兼做埋阿院長同我做，咁佢要成9點鐘先做得起，咁啊咪喺度住咗晚咯，即係好似酒店咁咯。你住上面嗰個醫院好似住酒店方便咯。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唔識聽普通話，佢係有個廣東話嘅同你配合翻嘅，係啊，所以都好方便。同埋佢個衞生做得好好啊，嗰個手術室嗰度做個衞生非常好，係啊。中咗之後咧就個人即刻鬆晒，唔痛嘅，係打麻醉針嗰時有少少痛咯，好快中完15分鐘就搞掂啦。技術方面非常好，係啊，好快靚正啊！呢度好乾淨，技術好啊，太醫生完全唔痛啊，係喎，我次次都讚佢啊，好技術，做完之後咧，即係唔痛咯，2次咯。我覺得呢度嘅售後服務係好多咯，即係佢會關心你咯 ，WeChat 嗰度問我點啊會唔會唔舒服啊咁樣咯，即係關心咯。香港冇㗎，就算你使幾萬都冇㗎，得人睬你啊！所以點解啲人會走翻嚟大陸整牙咧？就係嗰個問題咯。但係咧就嗰日咧，你哋再問到其他有冇咩問題咁樣，我又話打橋。即係佢見到有咁問題，佢馬上即刻同我做個加急嘅即係個血液檢查咁樣啦。咁就即係當日可以種埋牙啦。咁樣就唔使再跑多次咁樣。你喺其他可能唔一定有咁嘅機會做到啦。今次經過今次咁樣都即係對於博愛曙光咧都信心都幾有信心嘅，好滿意咯。嗰個服務嗰個水平都好好咯。香港係相當貴嘅，我都建議佢哋上嚟先做啦。一來呢個即係嗰個中國嘅科技咧都一日千里咯，係咯，應該港人有信心啦。我第日翻去宣傳一下。